有冇聽到講嘢？嗱，咁今次咧就教一啲特別嘅 skill set，咁就係教你咧點樣睇同埋改人哋嘅 source code。咁我想問下你啦，識睇人哋嘅 source code 同埋改人哋嘅 source code，對比起自己識寫個 source code，咁有咩嘢好處？阿 Water 你答下不如你叫企人答啊！咩啊？有咩好處？我唔清楚。嗱，其實係咁樣嘅，你自己寫 program 咧都係好啦，但係你如果你個 program 好大嘅，你一定有你嘅合作伙伴噶嘛，你唔會寫晒噶嘛。咁所以咧，識得睇人哋嘅 source code 咧係好重要嘅。嗱，咁你哋個個都知啦，我哋今次即係呢個 course 教你嗰個 language 叫 Java 啦。咁但係我哋嗰個 UI 嘅 library 叫咩啊？就叫做 Swing 啊嘛。咁即係話咧，suppose 咧，任何用 Swing 寫出嚟嘅嘢咧，你都明嘅，你都應該睇得到嘅。嗱，今次咧我就揾一個例子去教你點樣睇人哋啲 source code。咁我就諗住咧就揾呢個 Logic Sim 啦。咁其實 Logic Sim 咧係咩嚟咧？係一個用 Java 寫出嚟嘅 program 嚟嘅。佢咧就可以咁樣可以 simulate 到啲 logic 機啦，畫啲電路咁樣啦。咁其實幾好玩嘅。咁就可以改佢啦。咁我希望咧就教你睇得明個 source code，同埋咧希望你可以改得喐佢啦。咁其實我覺得咧作為一個小學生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大嘅飛躍嚟嘅。咁咧，首先要攞個 source code 出嚟啦。咁其實咧，你 Logic Sim 咧，佢就有幾個 website 嘅。嗱，佢有好多個嘅。佢有呢個咧，呢個咧就係個原作者嘅 website。呢個其實佢個 website 就擺喺一個叫 SourceForge 嘅網站度嘅。咁其實 SourceForge 咧，即係等於另外一個 GitHub 咁樣啦，就專擺人哋啲 source code 啦。咁另外有一個人咧就改咗嘅，叫 Logic Sim Revolution 啊，就係一個加強版嘅 Logic Sim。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咧就試下改呢個啦，Logic Sim Web Evolution 呢個嘢。嗱，咁你去到佢個 GitHub 嘅 website 啦，咁當然佢有好多 source code 啦，係咪？咁你有冇留意到咧？佢有一個特點嘅，佢咧就係用呢個佢唔係用呢個 Maven 嘅，佢係用呢個 Gradle。咁我睇下原本嗰個 Logic Sim 係用咩先啊？嗱，我睇下呢個 Logic Sim，睇下個 source code，睇下嗰個窗啦。哇！呢個 source，哇！呢個仲衰。好，唔好理佢。咁我哋照舊改 Logic Sim Revolution 啊，就係呢個 Logic Sim Revolution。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嘗試咧去到即係攞個 source code 落嚟啦。咁點樣攞咧？咁就係呢個曲啦，然後撳呢個吸咗呢條 link。咁你撳呢個就係吸咗呢條 link 噶啦。咁然後咧，因為佢係 Git 嚟噶嘛，咁我點樣？我喺個 lab 邊度點樣攞咧？咁我就喺度撳 Team 啦，然後 Remote。咁佢有好多個掣嘅，咁攞落嚟就空，空即係話攞落嚟咁解。咁你撳呢個啦，然後咧就係 paste 條 link 落去啦。咁你唔使帶 username password 嘅。咁因為點解咧？我攞落嚟，我又冇諗住改完之後 push 翻上去。咁所以咧，我係唔需要即係有個 source code 嘅。咁但係如果咁樣咧，就唔係一個好好嘅用處嚟嘅。咁如果我啲 source code 想 save 上 GitHub，咁點做咧？咁所以咧，你就唔好即刻攞落嚟先，我就教你一個就係叫 fork 咗佢個 project。咁 fork 咗佢個 project 咧，就即係等於咧，嗱，睇住啦，佢而家個網址咧就係 Logic Sim Evolution，然後再斜撇 Logic Sim Evolution。咁我而家咧呢度有個掣叫 fork。咁又 fork 咩意思咧？即係話自己空一份出嚟。佢空咧就唔係空落你部機嘅，佢就會喺個 GitHub 嗰度咧就空一份。咁所以我就 fork 啦。咁然後咧，佢就話 create 個 new fork。哦，原來我已經 fork 咗，咁所以就喺度。如果你未 fork 撳個 fork 嘅就係 fork 咗。咁所以我撳咧呢個就係我嘅版本啦。嗱，呢個我嘅版本咧，你見到咧就係 Peter，contact Peter 就 logic similar，即係話我已經將呢套嘢咧就扯咗落自己嗰度啦。咁然後咧，我就嘗試去攞佢落嚟啦，做啦。咁啊點樣做咧？就撳 code，然後吸呢條 link。記住你一定要 fork 咗落自己度先好攞。咁跟住咧就撳呢度啦，team 啦，remote 啦，然後空。好啦，跟住咧就即係 paste 個網址落嚟啦。咁因為我諗住 put 翻上個 GitHub 嗰度嘅，咁所以咧我就打翻我個 email 啦，同我個 password 啦，寫低佢啦。咁我攞落嚟，好，跟住佢就着聲就會攞咗啦。咁攞完之後咧，佢就會幫你 open 個 project 嘅。嗱，等佢。
呢度啦，等佢攞落嚟，佢而家攞緊啦，check out 緊啦。好，跟住啲一定係嘰嘰格格啦，係咪？嗱，跟住 open，你就喺左邊咧見到一個叫 Logic Sim Revolution 嘅嘢啦。嗱，通常你攞個 project 落嚟咧，我第一樣嘢要做，你估係咩？有冇人估到？試行一次，冇錯，係啦，你攞落嚟都係試下行先啦。即係如果攞落嚟得架車都跪低咗嘅，你仲換個轆就冇用啦，係咪？咁我點樣行咧？我就一定要標一次佢先啦，所以我就 right click，然後咧就撳呢個 Key and Build。其實咧，因為你第一次撳標同 Key 同標冇乜分別，但係我個人中意撳 Key and Build。Key 好似個感覺就係清晒你啲唔要嘅嘢再標，咁啊好似 Key 啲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個人嘅習慣就係撳 Key and Build 嘅。嗱，咁跟住咧佢就會一路 download 啦。記住呢個 project 唔係 Maven 嚟嘅，所以佢就唔會有到個 pom.xml。佢咧就淨係得咧呢個 Gradle 嘅嘢。咁其實 Gradle 咧嗰個 file 咧就係咩咧？其實咧佢個 file 咧就叫做我都唔記得咗，之後呢個 Gradle 得 property 啊，唔係喎，我睇下係邊個，因為我冇用 Gradle 其實。嗱，呢個就係個 command setting 啦。應該係呢個標呢個啦，係啦。嗱，佢咧 Gradle 咧有一個自己嘅 prompt example，即係其實就等於呢個。其實咧佢冇乜分別嘅，佢都係話喂，你用咗邊個 library 啊？其實同嗰個 prompt example 都冇乜分別，不過佢係一個 Java base 咁樣咯。咁其實都唔係好難玩嘅。跟住所有嘢都一樣嘅。佢亦都有個字做留等個標完先啦。佢呢啲咧係 warning 嚟嘅，就唔使驚。warning 咧即係話寫得唔係咁好啲曲，但係就唔係錯。咁所以咧 warning 咧係唔好理佢。跟住標啦。跟住一路標。咁所以咧你哋咧跟住咧話唔好死啊！呢啲唔應該唔係死嘅，死係死咗噶啦，因為死佢會即刻停嘅。咁所以咧佢喺度係咁標啦。所以其實我會覺得係 Maven 好用啲嘅。Maven 嗰啲好似啲 message 冇咁嚇人啊，我成日覺得。咁啊一路標啦。好，第一點啦，標 success 見唔見到？嗱，標完咧，其實佢標出嚟一樣嘅。嗱，如果我睇翻呢個 project 咧，我叫做 Logic Sim Revolution 啦，佢標完咧，佢會標咗喺邊度啊？大家知唔知？就係一個標嘅 folder 呢度。跟住咧，佢呢度咧有個，睇下先，我睇個 draw 翻落去咗邊先，我都唔係太熟呢個。嗱，咁我試下打 command 啦，Logic Sim Evolution。嗱，咁我揾下睇下有咩 draw file 喺度啦。原來咧佢係標咗呢度嘅，佢標咗呢個位就有個 draw file。記唔記得 Maven 佢個 draw 係標喺邊個 folder 裏邊啊？佢就標咗一個叫 target 嘅 folder 度，但係佢呢個就標咁啊可以行下佢啦。咁啊 Java 減 draw，然後行呢個 draw 啦。咁你 DOS 同埋 Window 同埋 Mac 都一樣噶，咁啊行啦。好啦，嗱咁啊行到個 logic sim 出嚟啦，見唔見到？嗱，咁但係如果咁樣行咧就好麻煩噶嘛。我會唔會可以喺呢度可以行到佢咧？其實你呢度 right click，咁就冇咗個 one 喎。嗱，咁啊 Water 你講啊，你個問題係咩？我覺得你幾好似一個 jar 同埋 all jar 諗有啲咩分別啊？問得好，就係我唔知有咩分別。嗱，咁啊行下得，行唔到。呢個 draw 咧就行唔到嘅，呢個 all 就行到。咁其實我估到個 draw 呢個 draw 咧，即係等於將你啲 source code 壓成一個 zip file 咁樣嘅啫。all 呢個咧先至行到嘅，你明白？嗱，咁咧佢冇。嗱，咁第一樣嘢，如果佢呢度冇得行，咁我要行，咁我就要揾個 main file 出嚟啦。嗱，我點樣做咧？佢咁鬼多 file，唔通逐個睇咩？我就唔會嘅。你就撳呢個 source package，咁然後咧就揾啦，揾就係翻。咁我就話揾個 main 啦。嗱，如果你醒啲，打埋個開括號。咁因為咧一個 program 可能有啲 main 乜 main 物噶嘛，咁你都唔想見到佢啦。咁所以 main 開括號咧就會揾到個 main 噶啦。咁撳 main。好啦，嗱睇住呢度啦。嗱，佢有幾個 main 嘅，有 test，有 main，有 analyze，有呢個。嗱，佢成個 program 咧就有5個 main 啊，係呢個唔係啦，呢個4個。
咁你估係邊個咧？ Window Java。冇錯，其實即係嗱，其實咧係靠估嘅，講真，因為咧佢呢個叫得做 Ming 咁都係 Ming 啦，係咪？嗱咁所以咧，如果你揾到佢個 Ming 啦，即係呢一個啦，咁我點行？我冇威 kick，跟住喂點解冇嘅？點解行唔到嘅？嗱，我睇下先啊。嗱，如果你想喺呢棵樹度揾翻啲 file 咧，威 kick 撳 select in project。嗱咁咧，佢呢度就係 Ming 啦。哇，佢都行唔到喎。嗱，跟住咧我威 kick 啦，撳 property 啦。我啱啱見到有 Gradle 嘅。咩啊？我啱啱見到有 Run Gradle。係啊，run Gradle 嘅時候 run 啊，嗱，我撳個 run 啦。嗱，佢掂啦，run 到啦，啊，真係太醒啦呢啲小學生。嗱，跟住咧，咁佢呢個威 kick 啦，撳呢個 run Gradle 啦，咁其實佢會 run 咗啲乜鬼咧？其實咧，首先教一教你先。嗱，你睇翻佢呢個 file，跟住咧就 logic sim 啦，logic sim evolution 呢個，咁佢有個叫咩 build 呢個啊嘛。嗱，咁佢如果 run 咧係 run 咩咧？佢就係呢個 class 啊，見唔見到啊？咁呢個 class 就係喺呢個 package 裏邊嘅 main，咁咪即係呢個咯。因為呢個 package 係呢個啊嘛，咁即係呢個 main 啦。咁即係你 run 咧就會行咗呢個 class。咁即係如果你想行第二個 class 就喺呢度改啦，明唔明白？嗱，跟住啦，睇住啦。嗱，我第一樣嘢咧，想你哋試下咧就係咩咧？嗱，咁我 run Gradle 啦。嗱，咁啊行咗出嚟，嗱睇嘢啦。佢個 window 呢度咧。佢咧就叫做咧 Main of Untitled 咩 Logic Sim Evolution。嗱，而家咧我想咁樣嘅，我想將你個名加喺呢個上邊。咁咧 call 咩 function 可以加到喺呢度？嗱，佢呢個 window 咧就叫做 JTheme 啊嘛。咁佢 call 乜鬼嘢咧？其實佢即係佢有兩個方法嘅。佢可以喺個 constructor 度 pass 落去，或者 call 個叫 set title 啦。嗱，咁我試下啦，喺呢度啦。咁我試下打 set title。嗱，佢唔分大細階嘅。如果你想分大細階咧，就撳呢個 Mask K，唔分就唔分。咁啊，睇下有冇 set title。哎，嗱 set title 啊死未？嗱，但係呢啲都唔係啦。嗱，咁邊一個係咧？我唔知啊。嗱，我揾咯。嗱，佢一定有個，哎呢個似啊，係咪啦？因為佢呢個 theme 咧，斷估係個即係最外邊嗰個 window 嚟嘅。好嗱，斷估啊，其實我唔知啊。我都係即席揮毫。咁嗱，咁佢有 set title 啦，呢個係咪？好嗱，我哋試下加 Peter。話咩事？呢度我試下加 Peter。嗱，睇下得唔得啦？然後咧 one。做乜鬼？掂咗，見唔見到 Peter？見唔見到？嗱，其實純粹即係有斷估就冇痛苦嘅啫。其實呢啲都係。嗱，咁我想問下你啦，如果我想將呢個 design 呢個掣，我想改咗個名叫設計咁樣，咁我要點樣做啊？咁我當然係揾 design 啦。嗱，但係你咁樣揾咧，如果你打 design 咧，你其實咧就可能咧好多嘢飛咗出嚟嘅。你睇下，連啲 comment 都揾咗出嚟，都唔知咩事。咁樣咧就即係幾廿百萬個組合啊，揾唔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咪可以咁樣揾打冒好 design 會準啲咧？嗱，準啲啊！即刻冒好 design，即刻嗱估到嗱，跟住你睇住喎，佢個曲係咁樣喎。點解嗱？正常嚟講，佢應該係即係佢正常嚟講應該係個 string 嚟噶嘛。咁啊，點解佢會係咁樣叫 s.get 乜乜咁樣嘅咧？我想問下你估唔估到？因為佢就係要咁。唔係，即係你正常啦，你 set 個 title 啦，你一定係咁樣噶嘛。你打隻字落去，譬如我 set Peter 咁咪 Peter 咯。點解佢唔係咁樣打隻 string，佢係 s dot 乜乜咁樣咧？你估唔估到點解佢咁樣做咧？見唔見到？嗱，其實佢會係咁樣嘅。通常呢啲咁嘅 project 咧，佢好少將啲字打死喺個 source code 度嘅。咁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想支援 multiple language 啦，即係可能佢有中文、法文唔知咩文。咁唔通你一個 source code 就打晒喺裏邊咩？咁所以咧，佢通常咧就用一個唔知 S 嘅嘢就攞翻呢行隻出嚟。咁其實 S 係咩嚟咧？
你就撳住你個 keyboard 嘅 Control 掣，然後咧就可以 kick 落去。哇，kick 唔到喎！嗱，呢個 S 都唔知咩嚟喎。嗱，睇下呢個 S 係咩嚟先。哦，係一個叫 string 嘅 S，記唔記得啊？咁我就吸晒佢成嚿嘢啦。然後咧，我可以呢度 navigate，我話揾呢個 type 即係 cast 咁解。咁然後咧，我就 paste 上去啦。哇，唔係講笑嘛，揾唔到嘅。嗱，揾唔到啊，唔知喺邊。嗱，咁啊揾唔到咧，就喺度刮佢出嚟啦。嗱，logic sim，跟住 GUI，跟住 string。嗱，跟住見唔見到佢呢度咧就有個嗱，佢個 S 咧就即係呢嚿嘢啦，S 啦。其實佢係咁樣嘅。嗱，唔使問阿貴咧，佢就將個 language file 就擺咗呢個 folder 裏邊啦。咁呢個 folder 咧，其實係咩咧？就係 resources 啦，唔使問啦，logic sim 啦，呢度啦，佢一定有一個叫做 GUI 冇喎。嗱，咁啊好笑啦。嗱，咁我睇下呢度係咩嚟啦。哦，佢原來咧 support 呢幾隻 language 嘅，有呢個咩德文、中文乜乜咁樣。嗱，咁我一定咧匿咗喺咧唔知喺邊嘅。嗱，我睇下佢匿咗喺邊先。嗱，如果我揾唔到啦，即係佢咁多，喂點揾啫？咁其實好簡單嘅。嗱，佢啱啱咧講咧就係話嗰個即係多隻字啊嘛 set 咗呢隻咩死啦，多個叫咩 design。嗱，佢叫 design tab 呢隻字啊嘛。咁佢一定喺呢個 file 上面出現過呢隻字㗎啦，個 language。嗱，咁我就篤住 resources，然後咧就撳呢個 find，然後咧撳呢個 tab。嗱，見唔見到啊？一定有啦。嗱，你見唔見到啊？佢有好多隻 language 喎。GUI property，GUI underline CN，咩叫 CN 啊？中文冇錯。咁咧 ES 即係英文啦。嗱，佢咧即係我係啊，呢個好似係西班牙文。ES 係西班牙。係喎，ES 係西班牙，我咁醒嘅僆仔啱啦。嗱，點你哋？ITA 係咩咧？意大利係咪？嗱，跟住咧，咁肯定唔使問阿貴呢個啦，英文啦。嗱，咁我就試下啦，我試下打 Peter 落去啦。嗱，跟住我就試下行多次啊，又揾啦。嗱，睇下佢會唔會出到啦？掂咗，見唔見到？見唔見？好嗱，跟住啦，嗱呢啲 file 咧，我哋有個學名嘅，佢叫做乜鬼咧？就係叫做呢個language file 啦，language file。記唔記到？記唔記到？嗱，Water 問你點解佢會唔係打死隻字，係咁樣做咧？我想問下點解？你複述一次。支援多元嗰啲 language，因為如果你擺喺同一個位嘅話，咁就好難改，呢啲就好易改。係啦，你如果打晒落個 source 度咧，你個 source 會撐爆咗。嗱，好啦，跟住睇住呢度啦。嗱，我哋做啲勁啲嘅嘢啦。嗱，咁我哋行個 program 出嚟先啦。嗱，我哋睇住啦。嗱，跟住咧，我哋就想做一樣嘢嘅。嗱，咁其實 logic sim 咧係點樣玩咧？佢係咁樣玩嘅。譬如你拖隻腳落嚟，跟住拖，死啦，失憶添，冇太耐冇玩。嗱，跟住咧你就可以拖個眼燈啦，input output 有眼 LED，然後咧就可以連線啦，連線咁樣，連線。咁你想 simulate 佢咧，就撳呢個 simulate 嘅掣，然後咧你就可以撳呢隻手指就可以轉佢嘅顏色，咁佢咪着個燈咯，就即係 simulate 啲電路咁樣啦，係咪？嗱，咁睇住啦。嗱，如果我想做一樣嘢咧，就係咧，嗱，我想加個掣呢度，喂，做唔做到咧？嗱，睇住啊，你一定要捉住啲嘢先。嗱，你踎出或隻手指，見唔見到佢隻字啊？叫咩 ？Change values within circle。咁咧，其實我只要揾到呢隻字，我就會揾到佢個掣嘅真身喺邊噶啦嘛。咁啊，change value within 啦。嗱，咁你應該揾到，哇冇啊，死啊呢鋪，我咪串錯字啊！有啦，change value 屎啊，原來嗱佢條 key 咧就係呢一個，見唔見到？
呢一字啫呢，咁即係話喺個 source 度一定有出現呢個咩 pop to dex 呢個嘢，咁我就唔係揾 source 啊 resource，我就揾個 source，所以我督住呢個 source packet 呢度，我就再揾啦，然後咧就揾翻呢嚿嘢出嚟啦，咁咪一定揾到個掣，唉掂咗，嗱個掣咧原來喺呢度啊，原來佢呢個 description，嗱佢個掣喺邊咧，佢一定有 call 到呢個 get description 嘅嘢嘅，嗱咁我睇下佢幾時 call 啦。我睇下，哇！呢度好亂喎。嗱，佢呢度有個叫 port choose extend choose，哦，即係個掣咧，其實就係 choose 個掣咧，唔係 J button 嚟嘅，個掣咧係個 choose。咁其實 choose 係咩嚟咧？我都唔知啊。嗱，睇下呢個 choose 係咩嚟先。咁咧，我就撳呢個 Control O 啦，揾呢個 choose 啦。咁咪有見到呢嚿嘢啦，係嘛？啊，呢個先有個 project，logic sim revolution 就上邊呢個唔係另外一個 project 嚟，所以呢個。嗱咁 choose 咧。哦，就係個 abstract class 嚟嘅啫，即係其實 join 啲嘢啫。嗱，咁我就睇下呢個 pop true 係幾時 create 啦。咁我就揾晒所有 pop true 出嚟啦。嗱，咁咧，我想問下啦，邊度係 create 嗰嚿嘢咧？我想問下。嗱，呢度啦，唔使問阿貴啦，撩啊嘛，因為係咪就撩咗個 pop true 出嚟咯？見唔見到？嗱，咁喺呢度咧就撩咗個 pop true basic library。咁佢係咩咧？嗱，有 pop true。有 edit 有 wiring 嗱，咁其實呢啲就係咩咧？呢啲就係我諗咧就係佢嗰個就係呢紮掣嚟噶啦。嗱，佢咧就一定係咁嘅 ，pop through 即係隻手指，箭嘴即係 edit 掣，見唔見到啊？跟住咧就呢度咧就 wire 呢個掣，跟住呢個 test 呢個掣，跟住 menu through 就後邊呢紮啦。咁所以如果我想攝個掣落去咧，咁我攝喺呢度咯。OK。嗱咁，哇點解佢會咁傻嘅？嗱，跟住咧，譬如我攝撩一個就 Peter True 嘅嘢啦，冇我攝一個咧叫撩 J button 算啦，叫做咧 Peter 嘅掣。嗱，我唔知佢可唔可以咁樣做啊，所以我要試下先啊。同埋佢冇話我 compile error 喎，可能得喎。嗱，睇住啊，cannot find symbol J button，因為我冇 import 到 J button。咁所以咧，我呢度就 import 佢啦，好似係 Java X dot 唔知咩啊，dot string 啊，dot J button 係啦，喺爛船都有三根釘啊，我記唔記得？嗱，跟住咧行啦，嗱睇住掛埋，因為點解咧？你唔可以攝個 J button 落去嘅，你只能夠攝咧 choose 呢樣嘢落去，嗱咁所以掛得，咁掛咗唔緊要嘅，我哋就改佢，我叫創造一個新嘅卡叫 Peter Choose，就係 choose 嚟嘅個 base。嗱，咁我即係創造就唔掂噶，咁我咪 cut 咯。咁我喺呢度咧就有個 class 叫 pop true。咁我撳 Ctrl C Ctrl V，我就 paste 一個出嚟，就叫做咧 Peter True 咯。嗱，死未 Peter True，咁我呢個改咗叫 Peter True 啦。好啦，呢啲唔好理佢啦。隻字叫做嗱，啱啱隻字咧，佢叫做喂死啦！啱啱隻字叫做咩？睇下先，啱啱隻字叫做係啦，呢個 pop true dex 啊。嗱，Peter True 呢度咧，我就唔好叫呢個啦。我個名咧就叫做 Peter 啊，跟住呢個咧就叫做編程學會咁樣啦。嗱，睇下得唔得啦？嗱，咁我而家行啦，行 one guido one 掛埋啦。嗱，打呢個咧好明顯打錯高啦，呢個多咗個開括號。好，跟住行啦，one 冇 Peter True 呢個 symbol，咁即係話我冇 import 到啦。咁啊，呢度咧就 import 翻 Peter True 啦，Peter True 啦，跟住 right click one guido one。嗱，跟住咧睇住啦，哇都冇嘅喂，啊都加唔到，可能咧標一次先，唔知係咪未標一次先。
睇下先啊，呢度冇理由唔得噶喎，照計，可能揾錯位啊，我估。好，嗱，咁我睇翻 Peter Chu 呢個有冇啲字係咩先啊？嗱，我都唔肯定啊，睇下先。嗱，我 check，因為呢個 Chu 呢個卡已經 rename 咗做 Peter Chu，咁應該所有 pop 嘅字都冇啦。嗱，呢啲唔知咩嚟，呢啲冇理啊，呢啲係。嗱，而家試下行多次，都係冇喎，都係瓜咗。嗱，點解會瓜咧？我都唔知啊。嗱，不過我揾到佢出嚟嘅。嗱，呢個 New Pop True 呢度咧，嗱，我首先試下咧就玩嘢，我 delete 咗少，我 delete 咗呢啲先。我睇下個 delete 會唔會真係少咗啲掣？咁我 make sure 呢段曲係真係我想要嗰段曲先。因為你其實佢有段曲喺度，你唔知佢有冇行噶嘛。咁你行啦。好慢啊部機打真。係啱啦，嗱，即係佢已經衰咗啦。Choose lock 翻 in library true bar，咁即係話咩咧？佢係有 take effect 嘅。嗱，你見到佢真係少咗啲掣啦，係咪？見唔見到佢淨係得翻隻手指？咁即係話咩咧？係啱啊，一定係冇改錯啊！呢段嘢唔使問阿貴啊。咁只不過問題呢個 New Peter Chu 就唔鬼 work 啫。咁啊睇下點解 New Peter Chu 唔 work 啦。又睇下呢個唔知衰啲乜啦。Pop circuit，嗱我睇下佢有邊啲位係唔得先。我估到啦，個 icon 啊，搞淨係嗱 Peter Chu，嗱我試下揾翻啱啱到個 Pop Chu 先，係冇分別嘅。咁啊睇下呢度咯，唉呢個都唔知吹啲乜。嗱 Peter Chu，再睇下得個 icon 喺邊先，icon 係啦，呢個 icon。哦呢個咧就係畫嗰隻，我都唔知咩嚟，畫個手指出嚟我估係。嗱跟住睇下先下 set possible icon。嗱，我試下轉咗佢隻顏色先，我試下將佢轉咗做紅色，行一次。嗱，都冇喎。嗱，咁啊真係唔知衰啲乜啦，唔緊要，繼續試下。嗱，佢呢度咧一定係90%咧，佢有一個位係判斷到個掣係屬於邊個掣嘅真身，而我同到個 port two 就撈埋咗。咁所以咧，不如試下吸另外一個會唔會易啲嘅？睇下先。Invite cursor at choose 一隻邊呢個？哦，echo 啊，睇下先喂，我睇下係咪 other instant Peter choose？咁冇理由錯，我唔知錯啲咩喎。錯啲咩？嗱，我試下 set 啲 big point 喺度，睇下佢會唔會行先。嗱，我就 set 個 big point 喺度啦，我睇下佢會唔會行得到先。好，邊人標先。
阿 Water，你明唔明我而家搞緊啲咩㗎？明啊，係啊。嗱，打一陣啦，我而家 review 一次，睇下行唔行到啦。好，佢標緊，打一陣。我有隻色先。好，跟住行，都係衰咗喎。唉，真係唔知啊呢鋪。嗱，咁啊交俾你哋啦。嗱，不如你哋試下啦，睇下可唔可以加多個掣喺度啦。嗱，你哋咁犀利，我衰咗，好明顯。嗱，如果你哋做到咧，你哋一個好大嘅回報。你哋做到咧，我真係覺得你哋好勁，係咪？起碼勁過我啦，係咪？我小學嗰陣時都冇你咁勁啊。嗱，所以我嘅任務咧就係咧加個掣喺度，即係無論到個掣乜嘢都好，你懟個掣落去，見到個掣就當你贏，明唔明白？嗱，我就唔知點解咧，我加咗個 Peter Choose 喺度咧，佢唔知點解唔出嚟喎。嗱，照道理咧，即係冇理由咁複雜。我懷疑係咪呢啲錯咧？ID 呢啲，唉，唔好理佢啦。嗱，你哋試下撞啦。嗱，你哋試下咧就 check out，即係喺 GitHub 度 fork 咗個 project 啦，再空落嚟啦，再標啦，然後行啦，就睇翻今堂嘅嘢啦，就試下可唔可以加個掣喺度。嗱，我話衰咗啦，Peter Chu 唔知點解。咁咧，如果你加到，我覺得你好犀利。咁所以咧，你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有冇人有問題？冇，係咪好清楚自己想嚟緊想做乜？好嗱，冇問題啦。我睇下呢個有冇人問題啫。好，冇問題。嗱，咁你哋試下啦。我就唔知點解唔得啦。咁我會開估嘅。咁誒，但係我想你哋自己試下先，睇下點解，即係點解明明加咗 Peter Chu 多個掣都唔喺度，你哋就試下。咁然後咧就睇下做唔做到。OK，咁啊學下改人哋啲 social 咧，咁你個進步能力會更加快嘅。咁因為譬如你睇人哋啲 social，其實啲 social 咧佢係多啫，但係冇乜特別嘅。佢咪平時又係玩下你嗰啲嘢 cast，不過佢當然係複雜啲啦。咁如果你由細可以培養到你睇 social 咧，其實你係會勁過人哋好多嘅。咁所以你哋好努力啲做下呢份功課啦。OK，嗱咁冇啦，就完呢堂。有冇人有問題？冇就拜拜啦。好啦，拜拜。拜拜。